3個字形容 CIE 啊？好 supportive 啦，同埋好支持我做每一個決定，同埋好 friendly 咯。CIE 每一個 staff 都。咁啊，呢度嘅回憶啦，響 CIE 咧係咩？你最開心噶啦？我覺得係 experience week 啦，因為嗰個星期全個禮拜唔使上堂啦，咁就去 explore 下 Newcastle 唔同地方啦，同埋同我唔同 degree 嘅同學一齊有唔同活動咁樣咯。咁 CIE 點樣準備你上大學啊？我覺得佢最大嘅準備係俾我提前嚟到 Newcastle 嚟到澳洲啦，可以認識到唔同人啦，同埋 CIE 係全部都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。咁你都住咗呢度幾個月啦，又讀書喺度幾個月啦，你中意 Newcastle 咩嘢啊？我最中意係呢度嘅人同埋天氣咯，應該，因為呢度好舒服啦。雖然夏天，但係都唔會話超熱咁樣，同埋呢度嘅人都好 friendly，即係行人喺街上面啦，大家都會打招呼啊咁樣。